10萬出頭同樣可以買到一樣嘅，中層嘅單間又係幾個。我哋睇下花園，有個好處咧，呢個位置咧佢係端頭位，呢個排嘅位置係端頭位，但係有個唔好咧，佢就細少少，比上套拍嘅。未點住過嘅業主話佢真正住過，可能就住咗3-4次。但係咧個人覺得唔係好通風嘅，但係睇你哋咯。未住過，廚房睇得到嘅，呢啲白條幾乾淨。衛生間都係，基本係冇水漬嘅。業主就偶爾嚟1次2次，佢同我話佢話而家要買啦，誠心賣，價錢同我上套拍嘅差唔多。我上套拍嘅頂樓，呢套拍嘅中層嗱，但係臭氣缸冇嗰套好，通風冇嗰套好，但係佢中層冇咁高，又唔怕漏水，價錢基本一樣，狀態同嗰邊基本都係一樣，家私狀態乜都係一樣嘅。嗱，反正價錢唔貴，有諗法嘅話，識我。